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咧今日又係進入去逾越嘅啦。呢整個月嘅裏邊咧，我哋奉耶穌嘅名字咧有啟動逾越嘅恩膏。我哋而家企一個禱先，親愛嘅天父爸爸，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親愛嘅聖靈神，以逾越咧係一個光輝嘅日子。係啊，主啊，你嘅光咧有醫治之能，又自然進入去超自然嘅醫治嘅裏邊。主啊，我哋咧喺你嘅面前要悔改咧，我哋咧係一啲神唔喜悅嘅，即係嗰啲嘅捆綁罪惡。主啊，以致我哋能夠咧成為神咧貴重嘅器皿。主啊，喺逾越嘅裏邊，亦都係以撒家嘅月份，呢個月份嘅裏邊係通達事務。主啊，呢個月份嘅裏邊咧係會更多嘅顯明咧神嘅奧秘，讓我哋能夠去明白。主啊，所以我哋奉耶穌嗰啲嘅名字除去我哋內在一切嘅誓言同謊話。主啊，讓我哋能夠更加清晰嘅接收神嘅話語。主啊，呢個月份亦都係咧有逾越節之後咧，又有咧即係五旬節。主啊，呢個月份嘅裏邊咧係咧連住兩大節日，所以我哋奉耶穌嗰啲嘅名字主要喺呢個月份嘅裏邊，主係一個蒙福嘅月份，亦都係咧呢個月份嘅裏面咧係咧一個數算俄梅爾嘅月份。主啊，叫我哋喺你嘅面前更加嘅蒙恩，所以喺逾越嘅裏邊，所有嘅恩膏都要被啟動，奉耶穌嘅名字，阿門。